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咁翻嚟教呢個 Minecraft 嘅一個 bug 啊。呢度開一個創造先。呢度就見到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攞呢4隻。咁然之後再攞啲生物，譬如村民、牛、一啲怪啊，一啲地獄幽靈啊，唔係史萊姆、骷髏骨、creeper、蜘蛛。咁呢啲會比較容易示範啲。咁呢度攞出我哋嘅傷害藥水同埋治療藥水，咁然之後就要放一隻村民喺度啦。咁見到佢好靚仔，好靚仔咁樣喺度。咁然之後再喺中間整個嘢，然之後咧就可以用傷害藥水掉佢，咁佢就瓜咗，你見到。咁然之後你又慢咗添。咁你用用治療藥水咧，佢就會重新翻啊！咁我可以養佢。如果你要打佢嘅話咧，你淨係可以打佢嘅影嘅啫，呢度就唔可以打佢嘅人嘅。可以嘅咩？咁呢隻嘢就好搞笑啦！呢個都係一個 bug 嚟㗎啦。係咯。咁然之後，如果係地獄幽靈嘅話，sorry，搞個 peaceful。咁你又放喺度啦。然之後衰水啦。喂，掉唔中啊！然之後自由藥水，救唔切添。總之同樣做法。放唔切，算啦，不過都係會跌㗎啦。譬如一隻 skeleton， 衰水，唔係要自由藥水。然之後，咦，擺唔切嘅。咁樣啦，佢就搞掂咗啦。咁佢就重新咗啦。咁然之後你再喺佢上面放個木欄。